嗱，好多時睇樓嘅時候咧，啲客都會問我：阿專家，請問你有冇呢兩房得嚟又望到濕地景嘅單位啊？我話冇㗎喎，咁啊你知㗎啦，依家啲屋苑設計靚景梗係俾3房㗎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罕有嘅兩房得嚟有靚景嘅單位，我哋望一望個景先。前邊正對就係樓景啦，但係斜望出去咧就係開揚嘅濕地同埋深圳市景。咁啊過咗鏡頭就爭啲，上嚟肉眼睇咧就會靚好多嘅。我哋望埋內有池景，外有濕地景。咁我哋睇翻個單位先。咁啊，一入大門旁邊就係鞋櫃啦。咁呢個玄關位咧，比一般單位就闊少少嘅。咁呢度可以加個薄薄地嘅鞋櫃啦。咁啊，解決咗唔夠位擺鞋嘅問題啊。咁呢邊就係洗手間。咁啊，企缸啦，一般 Wetland Standard 嘅廁所就係咁嘅樣啦。上邊抽氣扇，冇浴室寶。咁呢度細嘅睡房，四方形，2米乘2米左右。咁啊，夠擺單人床啊，或者做一個書房、書台咁樣啦，或者衣櫃仔。咁我哋再望埋開放式廚房。咁啊，原裝有嘅雪櫃啦、微波蒸焗爐啦，同埋呢個洗衣機啦。咁啊，原裝發展商交樓標配嘅配備有齊晒，冇改動過。抽油煙機、煮食爐。望一望客廳，咁啊兩邊都可以擺電視嘅，因為兩邊都做一掣啦。咁呢度咧，通常呢個單位咧，我就會建議梳化擺呢邊，電視擺呢邊，因為呢度斜望出去望靚景啊嘛，濕地景，吸下新鮮空氣啦，出去露台。咁啊，呢度主人房就夠擺一個5隻床啦，呢度咁啊有個工作平台可以出去，嗱一樣係望靚景嘅。咁呢度咧仲有個套廁啊，套廁就浴缸啦，2房套廁夠罕有啦啩，靚景已經罕有，仲要2房套廁，咁靚嘅單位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